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RC Mark Christie 啊。咁今日咧喺我身邊呢一位就係我哋 Orca 嘅老闆 Frankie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咧喺我哋面前咧有一啲新 product 啦，就啱啱新出嘅 Orca 嘅電變啦。咁新出呢一款咧，咁佢上邊就係叫做呢一個 Binky Pro 啦。咁想問下阿 Frankie， 我哋想問下呢部電變咧，咁其實點解要叫做 Binky Pro 咧？Binky Pro 嘅原因就係因為其實呢一隻電變呢個 size 咧，其實係 Orca 同埋而家市場上暫時都係最薄嘅一個 size 嚟嘅。咁我哋之前出過另外一隻叫做101 OE 101嘅，咁但係嗰個咧個價位稍為會高少少，原因就係因為佢可以會有turbo 功能啊，其他嘅功能都會有嘅。咁而呢一隻咧，咁我哋希望做一隻即係再貼地一啲嘅電變出嚟，可以更多人可以用到 Orca 嘅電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做咗一隻只可以限制到佢可以跑 Binky 嘅電變出嚟。咁變成咗咧，而家就係一個Orca 暫時一個最低嘅 series， 但係唔係低 series， 唔係因為我哋將所有嘢整到好渣而又變成一個低 series， 其實唔係嘅。因為反而佢係有一啲功能咧係反而係最新嘅，咁我諗一路講落去再為大家介紹啊。咦，咁我哋咁我想問下咧，另外佢呢個 turn 數嘅 motor 可以去到最低去到幾多㗎？而家呢隻都可以支持到10.5 turn motor 嘅。哦。係啦，咁但係其實大家又唔好以為佢真係唔需要風扇，佢因為好薄 ，OK。咁但係其實我哋都會跟配兩把風扇嘅，125mm、130mm。咁通常我哋嘅風扇，我哋就會擺響即係站響旁邊，嚟吹住嗰個電變。咁呢個其實咁樣吹法嗰個效能咧，比起你裝喺個頂度咧，嗰個效能更加高。咦，咁另外我想問下，佢需唔需要用到呢一個setting card 先可以運行？呢個好問題。呢隻電變好似我開頭嗰陣時講咧，其實佢有好多功能咧，都係 Orca 第一次最新嘅功能擺咗上去嘅，反而係。咁佢係一隻完全唔需要用 setting card 嘅電變，喺 Orca 嘅系列裏邊，亦都係唯一一隻暫時。OK。咁因為佢可以設定嘅程式唔需要太多，因為淨係 Binky 部分，咁佢唔需要話即係真係有幾十個 function 你要去 set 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係可以用按鈕，呢度有一個按鈕 ，OK。咁同埋配合遙控槍咧，咁就可以已經做到 setting。你當然亦都可以照樣買翻一個 program card 去做 setting， 亦都當然得嘅。OK， 咁兩樣都得嘅，即係你喜歡用，你咪就買咯。如果你譬如你唔喜歡用，或者我覺得我唔需要啦，我唔係成日 set 嘢嘅，咁我久唔久 set 一次嘢，我其實撳幾下掣都冇乜所謂，咁你就可以撳掣。咁呢個暫時係Orca 裏邊係唯一一個電變可以做到呢樣嘢嘅，係啦。咁所以亦都係應該係最貼地嘅一個同埋都方便好多嘅。係啦，冇錯，因為你唔記得帶 setting card，你仲可以 set 嘢。係，可以用其他方法嚟開關嘅。係啦，冇錯。咦，咁想問下呢一個既然咁多 function 啦，咁佢大概幾多錢到㗎？我可以提供個 MSRP 俾大家嘅，咁佢 MSRP 係只係78蚊美金嘅啫。哦。係啦，咁呢個 MSRP，咁大家都明白 MSRP 喺呢個市場上代表乜嘢嘢啦。咁其他啲我就唔多講。OK， 商業秘密啦。咦，咁另外想問下，聽講下呢個電變好似有限速呢個功能喎。係冇錯，即係頭先話到其實呢個電變除咗一個最新嘅功能，我哋唔需要攞 setting card 都可以 setting 到嘢咧。咁仲有一樣嘢就係佢可以有一個限速嘅功能。咁呢個功能亦都係喺 Orca 身上邊係最先有嘅，暫時其他嘅電變暫時都未有呢個功能。咁呢個功能係攞嚟做咩？因為好多人喺一啲比賽過程裏邊咧，就算而家講緊最所謂最公平嘅一種玩法就係派摩打啦。咁用同一個牌子嘅摩打，一人一個都係用得翻同一個款，公平啲。咁你覺得大家好公平啦。Okay. 因為事實上唔同嘅牌子、品牌唔同 rule 嘅摩打，的確嗰個速度去參差得好大。咁但係喺呢個咁樣嘅 rule 底下咧，其實仍然有好多人覺得，喂，咁都唔公平喎？點解咧？因為原來發覺同一個品牌出嚟嘅產品咧，其實都有參差。
咁就好似抽獎好唔好彩啦 ，OK， 你抽到個快啲，佢抽到個慢啲，咁你好彩咯，佢唔好彩咯，調翻轉就大家都咁樣啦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亦都因應事情嘅需要啦。咁呢個係會有一個限速嘅功能嘅。限速功能意思就係話，佢只可以容許你嘅摩打係去到17500轉，係啦，17500轉，跟住就會 cut 咗，就會冇得再增長嘅。OK。咁變咗，無論你嗰個摩打有參差有咩嘢都好啦，咁基本上咧，你都係會向17500轉。咁你容許提供咗喺個市場上面多咗一種玩法 ，OK？ 咁佢有 on-off 功能嘅，你可以開，可以唔開。咁你唔開嘅時候，當然佢就有一隻普通嘅 Brinky 電變啦。咁你開咗呢個功能嘅時間，譬如我哋比賽 OK， 或者我哋有10個朋友又好，我哋真係比賽又好，咁我哋大家都開咗呢個功能嘅時間咧。即係我哋行內有句術語就係大家鬥手指啦 ，OK， 我哋大家都差唔多快啦，咁樣可以。咁到時輸咗冇？係啦，輸咗唔好賴啦，咁樣即係處理㗎啦，咁樣。係啦，咁呢個都係呢個 function 喺 Orca 身上都係第一次擺落佢隻電變身上，而我哋就擺咗喺呢個 Brinky Pro 嘅身上。咁所以呢隻電變雖然話係Orca 暫時最低 series 嘅其中一個 model， 但係佢有嘅功能反而係最新嘅，咁所以佢嘅價格比非常之高。冇錯。咦，啱啱講到咁熱賣嘅呢一款電變啦，咁最重要嘅問題就係啦，想問下香港會幾時有貨得買咧？其實我哋本身就冇話分香港外國嘅，本身都係外國香港，即係本來都係同步進行嘅。咁但係啲嘅電變坦白講，就佢嘅受歡迎程度有少少我哋喜出望外咗嘅咁樣，咁所以暫時香港就變咗缺咗貨。咁我諗大概係下個月初度啦，下個月初應該可以補翻貨過嚟香港，咁就係由喺香港嗰邊都應該有得賣嘅。咁既然我哋講咗咁耐啦，咁都相信大家同我一樣都好想睇下 Frankie 你示範下呢一個電變嘅運作操作啊，定係點樣技巧？我或者咁講，我最簡單咁樣示範俾大家睇。我諗大家亦都好關注嘅就係，佢究竟點樣去好簡單咁樣用個遙控槍可以設定到嘢？因為如果太複雜時候，大家都卻步咧，其實意義唔大嘅。係啦，有冇興趣？我聽你哋咁耐咧，我最有興趣係呢 part 嘅啫，所以我咪其實秋文咧都好熟嘅對於呢一方面嘅嘢。咁不如我哋而家又交俾阿秋文示範下。好啦 ，OK， 冇問題。我哋首先嚟介紹一下先啦嚇。咁首先呢個就係我哋 RC Mark 嘅觀塘之花啦嚇。哇！呢個 OK， 好啦，呢個咧就 Frankie 嘅，即係 Frankie 即係Orca嘅老闆啦。咁我就唔使多講啦，好簡單。先啦，我哋係咪？喂，電變喎？唔係，我哋呢個唔係呢個梗係等你嚟啦。OK。咁或者我簡單講講點樣去用按鈕同埋遙控槍設定呢個電變。咁首先一樣嘢就係我哋首先當然要開咗支遙控槍先啦。OK， 係嘛？好重要嘅呢樣嘢，因為如果唔係點樣揾個遙控槍嚟設定電變咧 ？OK， 好啦。咁我哋就會插電，正確有冇錯啊？我通常都只會插定咗一隻，所以我錯基本都未嘅。經驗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有個 on-off 掣嘅，我哋響開呢隻電變之前，我哋撳住佢，撳實，然後開掣。好，見到間紅燈，如果呢間紅燈熄咗咧，我哋就可以攞開啦。咁大家見唔見到？而家係一下紅燈，一下藍燈 ，OK。一下紅燈，一下藍燈代表咩咧？咁樣其實就好簡單嘅，大家睇翻張說明書就知道噶啦。一下紅燈，一下藍燈 ，OK。好啦，而家係斬緊一下紅燈，一下藍燈，紅燈、藍燈。藍燈係由遙控槍加減決定，紅燈係由呢個按鈕決定。OK， 咁即是話俾你聽，我哋而家用邊個部分咧？我哋而家用 forward brake 呢個部分，係啦。第一個叫做 running mode， 呢個係 forward brake， 跟住落嚟係 forward reverse 同埋 forward brake reverse。OK， 咁如果你想去邊一個嘅時間咧，譬如咁講咯，做一個示範。我哋而家由一眼紅燈一眼藍燈，響 forward brake， 我要去 forward brake
forward reverse 嘅，我就會喺個遙控槍度拉一下掣。咁大家睇到啲咩變化？咁就係變成一眼紅兩眼藍。咁我哋而家就喺呢一個 forward reverse 個位度。OK。咁非常之簡單嘅。OK。咁理論上你拉多下就會閃3下藍燈。係啦，嗱 ，OK。既然秋文咁有興趣，我哋就俾大家睇下。真係有興趣㗎，我吹水啊。OK。排啲。咁我拉多下。哦，3下藍，3藍1紅。係啦，1紅3藍。咁我哋而家就喺個 forward break reverse 呢個位。OK。咁非常之容易嘅。咁如果你咁講，拉油門頂 break 都得嘅噃。頂 break 褪後有個動作都就得㗎。頂 break 咪褪翻後咯。如果譬如我頂 break 就褪翻後，我頂2下 break 嘅，咁佢咪褪翻1咯。因為而家係3啊嘛。試下減2，1、2。咁應該一藍一紅啦，而家。嗱，而家就變翻一藍一紅啦。OK。咁譬如我想去我而家設定第一個，我唔設定第一個啦，我設定3個 punch。咁點咧？就係話你喺呢度按2下，1、2。而家就跳去 punch。係啦，咁而家就會變咗3眼紅燈。1、2、3。睇唔睇到啊？得閒數下啦。有冇問題？而家係3藍3紅。因為3藍3紅就代表係出廠設定 level 3，我哋而家係噴廠 level 3度啊嘛，咁咪3藍3紅咯，係啦。咁如果你想加減嗰個 punch 嘅，咁你就好簡單啦，拉一下就去到 level 4，我再拉時候都拉得㗎啦喎。音樂時候都拉得嘅。而家變咗4藍3紅。即係而家就叫做第3行嘅。係啦。就第4格，冇錯 ，level 4。OK。punch 嘅 level 4，其實好簡單嘅，係啦。咁最後一個非常之緊要嘅嘢就係死啦！我熄完之後，咁點咧？咁我哋好鄭重咁話俾大家聽，而家熄完之後咧，熄咗佢，咁就得㗎啦。即係確認掣嚟嘅嗰個係。哇！呢個步驟真係好緊要嘅。OK， 呢個步驟非常緊要嘅。熄咗佢。如果唔熄會點咧？其實唔熄就繼續睇住眼燈斬咯，直至啲燈電用完。哇！好嚴重呢個。好重要呢個掣。係啦，熄咗佢 OK，因為佢係 auto save 嘅。其實你去到邊度咧，就 save 到邊度。你唔需要特定話俾佢聽你要做啲咩動作。即係任何時候 set 好晒熄掣或者掹電係嘛？係啊，冇錯，熄咗佢。熄咗佢 OK， 熄咗 on 咯，咁佢就 auto save 咗㗎啦。其實去到邊度都 save 咗，你唔需要做話俾佢聽，我要撳一個咩掣 save， 唔需要。只要你去到嗰度，佢就 save 到嗰度。OK， 就係咁簡單。咁做乜嘢？我舉個例，其實我想我當然啦，啲有時可能玩下我都唔記得咗個 setting 係點樣，即係可能我唔知話行緊啲咩 function。咁係咪即係每一次你就攞支螺絲批背卡去撳？數翻啲燈就知啦。當然啦，當然。咩意思啊？當然啦。OK。咁頭先即係示範咗又用燈其實都好簡單，即係用遙控槍同用按鈕去做呢隻電變嘅設定，其實都係非常簡單嘅。咁但係喂，我再懶啲咁點咧咁樣 ？OK。program card，佢雖然可以唔需要用 program card，但係唔代表唔可以用 program card。其實你一樣可以用 program card 嘅。呢個啲係啦，其實你一樣可以用 program card。咁 program card 我唔多作介紹啦。OK， 咁呢個其實都係一個非常簡單嘅，即係大家都用咗好耐嘅，喺 OCA 全線嘅系列裏邊都係用緊呢張 program card。咁大家都我唔多作介紹。咁只係話俾大家聽，喂，佢係咪唔可以用 program card？唔係，佢可以嘅。佢除咗按鈕之外咧，仲可以用埋 program card，都冇問題嘅。OK。就係咁多嘅啫。好多謝各位。Thank you 晒。咁即係其實係 program card 即係簡單啲，我補充下係咪啊？即係等於你要篤佢就係揀紅色。係，冇錯。嗰度拉油門啊，加減就係藍色。冇錯。咁大家記住啦，篤佢就係紅色。你要揀咩，有幾勁。咁嗰度咧就玩加減，係咪咁意思啊？好，你好咧。Thank you 晒今日邀請到 一定要有資格。
似仲有第二樣嘢玩嘅喎，我記得。一陣再介紹。係嘛？OK，好，等陣啱我再嚟講。好啦，咁頭先講到咁詳盡嘅介紹同埋講解啦，咁今日就好開心邀請到 Frankie 上嚟同我哋講解咁多啦，唔該晒。好啊，係，thank you 你。 Thank you，拜拜。唔該晒，拜拜。